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培英小教室。咁今日咧，我哋會繼續翻上一集嘅 topic 嘅，都係 comparatives 啦，同埋 superlatives 嘅。咁因為咧上集有提及過，係啦 comparatives 其實我哋分咗兩 part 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加 er 係啦，咁第二 part 咧就係 more。咁同樣地 superlative 都係分兩 part 嘅喎。第一 part 咧係 est 啦，咁第二 part 咧就係 most 啦。咁第一 part 嗰度 est 咧，我哋第一集講咗㗎啦。咁今次咧，我哋主要 focus 翻喺 more 同埋 most 度嘅。好啦，咁 er 同 more 咧究竟有咩分別咧？咁上集就有提及過係啦 ，er 咧就係當個形容詞係得一個音或者 y 字尾嗰陣會用啦。咁而 more 咧就係點咧？就係 two or more syllables 啦，係啦，即係兩個或以上嘅音節，同埋咧或者係佢嗰個形容詞後邊有個 suffix 嘅，即係咧佢會加啲字母落去咧，令到佢變咗一個新嘅字，係啦。咁我哋呢個情況咧就會用 more 啦。嗱，你試想像一下，即係可能 expensive 咁樣啦，咁佢已經有三個音㗎啦嘛，係咪？咁如果你仲喺佢後邊加個 er 加個 expensive 咁呢個音咧就好奇怪啦。咁所以咧比較長嘅字我哋就會拆開佢，唔會再喺佢尾部加 er，而喺前面加一個新嘅字就係 more 啦，係啦。咁樣聽落去咧就會好聽啲。咁同樣地啦，係啦 superlative 嘅 most 都係一模一樣嘅啫。咁我哋如果個字太長啦，多過兩個音嘅，或者嗰個字本身後邊有個 suffix 噶啦，咁我哋就唔會再加 est 啦，而係會加 most 喺前面嘅。好啦，咁我哋釐清咗啲 basic 嘅 concept 之後咧，咁我哋就會一齊做啲題目。咁開始之前咧，我已經畫咗一個表㗎啦，係啦，咁有個表咧會更加清晰啦，方便大家去知道發生緊咩事嘅。咁首先咧，因為我哋而家有4種啦 ，total comparative 分別有2種啦 ，er、more 而 superlative 都有2種嘅 est 同埋 most。係啦，咁我哋會畫4個格。咁上邊嗰欄咧就係 comparative。咁我點解喺後邊會括住個訂咧？因為其實 comparative 咧，訂係一個 tips 係啦，但係咪一定會有個訂咧？唔一定嘅，係啦。咁但係下邊嘅superlative 咧就一定會有個 der 嘅，咁所以我就冇加括弧係啦。括弧嘅話咧係代表可有可無啦，但係 der 咧係一定要有嘅。至於你要加得 est 啦或者 most 你就一定要寫埋個 der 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個題目咧都可能會再難少少，就係人哋個題目冇訂，亦都冇 der 去提你啊。咁我哋點樣去分辨咧？OK， 咁第一題開始咯喎。My sister is hardworking me。OK， 嗱好明顯咧，見到呢度係咪有兩樣嘢，有兩個人啦，係咪 my sister 同我喎？咁有兩樣嘢，咁咪即係比較咯。咁比較嘅話，咁記住我哋要加翻個訂喺呢一度，係啦，因為佢係比我更加勤力啊嘛。咁好啦，咁我哋分咗係上邊綠色嗰一 part er more 之後，咁你又要睇翻個形容詞咯喎。hardworking 係3個音係咪？咁同埋睇佢嗰個形態，我哋都冇可能會喺後邊加 er 噶啦。咁所以即係話我哋 hardworking 係加 more 嘅，咁你就要寫咯喎。My sister is more hardworking than 啊，因為人哋冇俾你，你就要自己加，係啦，因為呢度係需要嘅，因為呢度咁啱有兩樣嘢啦，係啦，擺喺中間，我哋要加個訂嘅。好啦，跟住到下一題咯喎。Tim is friendly student in class。好啦，嗱呢一度咧，其實我哋淨係見到Tim 一個人啦，係咪？但係佢係咧同咩比較？係成班人入邊 ，OK， 成班人入邊，咁即係唔止一個啦，多過2個啦。咁我哋就會用 est most 咯，即係 superlative 下邊嗰度咯喎。OK， 咁我哋再翻去個形容詞啦。咁friendly 係 y 字尾噶嘛 ，y 字尾仲記唔記得咧？就係第一集講過嘅，我哋係用 est 嘅。OK， 咁我哋咧，但係記住 superlative 前面又係咧，一定要有個 der 嘅。咁我哋寫咗先，如果唔寫咧，都係會俾人扣分嘅。Tim is the friendliest 係啦 student in class， 咁個 y 轉 I 啦，加 est。好啦，跟住第3題啦。I'm as happy as Peter。好啦，呢度咧雖然你見到有 I 同埋 Peter 啦，係咪？個 pattern 好似應該用訂喎，但係留意翻呢度亦都有 as 乜嘢 as 乜 as 咧，即係一樣咁解。既然係一樣咧，即係冇比較嘅意思喺度啦。咁所以咧，我哋照寫翻原本嘅形容詞落去就 OK 啦，乜都唔使轉嘅。好，跟住到第4題啦。Which question is easy? This one or that one？ 好啦，咁呢一度咧又係啦，我哋會見到有兩樣嘢係咪？係呢條題目啊，定係嗰條題目容易啲啊？咁係兩個嚟㗎嘛，係咪兩個喺度比較緊？咁所以我哋呢度係用 comparative 嘅。好，咁因為訂你諗下啦，使唔使加咧呢一度？因為佢後邊咧 easier 後邊已經係comma 嚟㗎啦。咁你唔會話 which question is easier than 跟住就 comma 㗎嘛？訂後邊一定係另外一個 object 㗎嘛。咁所以其實呢度就唔需要加訂咯。咁就咁寫 easier 就得啦。咁所以咧，我哋下邊點解個訂會括住就係因為佢係可有可無，唔一定有嘅，但係 der 就一定要嘅。好，跟住到第5題啦。This is exciting story I have ever heard。呢個咧係講緊我係有史以嚟聽過
最乜乜嘅 story 係咪？你唔肯定唔止聽過一個 story 噶嘛？但係佢話 I have ever heard，即係咁耐以嚟聽過最乜乜嘅 story 啊。咁所以呢度咧係同多過兩個去比較啦。咁所以咧就應該係用 superlative 嘅。咁 exciting 當然3個音我哋係加most 啦。咁前面一定要加個 the 先。This is the most exciting。好，跟住到第6題啦。Between you and me 係啦，好明顯啦，有2個人去比較啦，係咪？你同我，咁啊你係點啊？聰明啲咯，即係 comparative 咯。但係同樣地，你見到 smart 後邊已經 full stop 咗，所以冇可能會寫個訂㗎啦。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再加個訂，而 smart 得一個音，所以我哋就加 er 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分咗2條片啦，咁就總結晒 comparative 啊同埋 superlative 係應該點樣用啦，有咩分別啦 ？er more、est most 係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可能做之前，如果真係比較亂嘅話咧，可能好似我哋咁樣畫咗幅圖先係啦，畫咗4個架先。咁第一個 step 你要諗嘅，究竟佢係 comparative 定係 superlative 咧？個題目係想比較定係講最乜乜咧 ？OK 好啦，咁你分好咗啦，咁第2個 step 你就要分啦。咁 comparative 嘅話，咁究竟係2個 er more 邊一個咧 ？OK 又或者如果你係分咗。如果係用 superlative 咁又係啦 ，est 定係 most 邊一種咧？咁我哋咧每次做題目咧會分2個 step 嘅，所以 OK 咁希望咧呢2條片咧就幫大家可以搞清楚究竟 comparative 同埋 superlative 係點樣用啊，幾時用啦？因為真係比較亂嘅，見到啲學生。OK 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